粵語有本字，彪哥話你知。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估一估裏邊嘅皮篋，佢係咁樣寫嘅。個篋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QIE 可以揾到呢個字書面語讀俠，佢喺戰國時期嘅《莊子外篇驅俠》裏邊就有出現。原句係將為驅俠探囊發貴之道而為守備，則必獵監騰故迥缺，此世俗之所謂智也。意思就係講為咗防備嗰啲撬箱啊、銀袋啊、開櫃嘅賊仔啊，就綁緊繩索，踏實把鎖。呢樣係世俗上所謂嘅聰明。咁樣俠呢，意思就係雙，口語讀篋，我哋粵語就保留住呢個用法啦。譬如話咧，出差嗰陣，阿爸阿媽就嗌你啦，帶個皮篋去裝嘢啊，就係呢個篋啦。你哋知唔知咧？關注我，送你7天粵語生存指南。